點稱呼咧？叫我阿樹得啦。阿樹點啊？藉住呢個直播，想同一個兄弟講翻聲對唔住。呢件事係上年發生嘅，佢本身係我一個好好嘅兄弟嚟嘅。你知唔知佢有冇聽緊㗎？我唔知啊，但不過我知佢都中意睇 JFFT。佢喺我上年嘅時候，我代表香港出國比賽啦，跟住我係嗰陣時候我第一次出去比賽，嗰陣時又冇啲咩港隊賽帽啊嗰啲。我兄弟就好好啦，跟住就借咗佢頂帽俾我。嗰頂帽跟住有佢嘅名嘅，佢就同我講話呢頂係我之前出國比賽嗰陣時戴過嘅一頂帽，希望呢頂帽亦都可以為我打氣咁樣啦。不過我去到比賽啦，我嗰陣時比賽嘅時候識咗個朋友，跟住佢臨比賽之前唔知好似係冇泳帽，跟住嗰陣時我袋裏邊咧有兩頂賽帽嘅，一頂就係我兄弟俾我嗰頂，一頂就係我本身平時比賽用嘅。嗰個朋友好急咁打電話俾我啦，就問我可唔可以借頂帽俾佢啊？我就好急忙咁樣就你攞去啦。我啱啱識嘅朋友咧就攞咗我兄弟有名嗰頂賽帽嚟用，跟住咁啱得咁巧咧，我兄弟就對於我呢個朋友咧就唔係幾中意佢，跟住佢就嬲咗我。我嘗試同佢溝通啦，但不過佢已經冇再理我。希望我呢個兄弟如果真係聽到呢個直播嘅話，我真係好誠心咁向佢道歉。你有冇當面同佢道歉嘅先？我有啊嘛，但不過佢都係好嬲我。頂泳帽你借完俾人啦，咁又攞翻噶嘛？咁而家頂泳帽喺邊個度噶？喺呢個 friend 度。其實我已經還翻俾個兄弟。係還翻 exactly 佢借俾你嗰頂定係其他？佢借俾我嗰頂。然之後還翻之後就冇偈傾啦。冇偈傾。你覺得有冇得補救咧？其實仲有冇得？即係我唔知道頂泳帽對你老友嚟講係個重要程度去到幾多？即係你講緊真係可能當佢真係保密嗰種。站喺佢立場係有少少覺得你唔係好尊重呢一頂泳帽，有少少嗰種信物嘅感覺。你就再將佢借俾人，再加上嗰個人啊，你借俾嗰個人係佢唔 like， 佢唔 like 嘅添，有少少再傷多幾錢重。嗰陣時我都唔覺得佢可能會咁嬲，即係唔 expect 佢可能會咁嬲添。係後尾佢即係我仲要冇同佢講過呢件事添，跟住佢睇翻啲比賽嘅相，跟住先發覺原來係啦，我借咗頂帽俾人，跟住佢就冇再同我講嘢。而實際上呢個行為亦都係，我相信就喺佢立場亦都係一個會明佢點解唔開心。我明，因為係佢真係信得我過，佢先會借俾我，同埋真係想真心為我打氣。咁而家經過咗1年啦，係嘛？啊，差唔多1年。呢1年期間，你同佢係咪接近斷晒聯絡噶啦？比完賽之後翻到嚟香港就嗰1個月我都嘗試係咁揾佢，但不過佢已經冇再理我，跟住我哋就已經斷咗聯絡。點解去到呢一刻你會有個咁嘅諗法，打上嚟同佢道歉？因為我好內疚，我自己都本身，同埋我一直都好想面對面咁同佢講翻嘢。我教練都有嘗試，因為我哋都係同一個隊嘅，我哋。即係呢1年期間你哋會都仲係見面噶？冇啊，因為佢已經係退咗隊啦，已經係差唔多退役。嗰陣時一翻到去佢都仲有游嘅，未退隊。但不過我係咁嘗試撩佢講嘢，佢好似當我空氣咁。即係佢退埋隊啦，唯一嘅見到面或者係接觸到嘅橋樑都冇埋嘅情況下，相隔1年之後，你呢個舉動，呢1年你都係 keep 住擺喺心入面，即係呢樣嘢係你一樣好 care 嘅嘢，係咪咧？放唔低啦，係啦，一路都喺度，然之後亦都好想可以好啲咁樣處理咗呢件事佢。因為我好想同佢做翻兄弟，因為嗰陣時我哋真係好 friend， 即係日日玩埋一齊咁樣玩得好癲嘅，最好跟住就忽然間好似身邊好似冇條女咁樣，好似。而實際上我就咁覺得你，即係我聽完你講啦，即係你打上嚟，我係 feel 到你係放唔低呢件事，同埋你亦都係 care 呢個 friend 先，第一樣嘢。但係第二樣嘢就係，因為原唔原諒你呢，好單純係 up to 佢嘅決定啊嘛。但係你可以做嘅已經做咗啦。OK， 你道咗歉啦，你嘗試去修補呢段關係啦，你亦都係用唔同嘅方法諗住去修補呢段關係。但係如果佢堅決唔接受，都冇辦法。你明唔明先？我明。因為有啲嘢傷害咗就係傷害咗噶啦。你都係低估咗嗰個泳帽啊，對佢嘅意義啊，所以首先我欣賞你願意係同佢道歉呢個行為先啦，即係公開道歉，其實都一定要唔少嘅勇氣啦。而另一方面就係，假設佢到最後都係唔原諒你，或者係即係佢過唔到，你都要接受呢樣嘢。收到，我明白。我相信佢，如果佢會聽到嘅，佢會聽到噶啦。OK，而你要講嘅係咪亦都係講晒啦？講晒啦，即係唔知道最後會點啦，但係都欣賞你打上嚟嘅勇氣啦。OK，就係咁啦。多謝你，長哥。拜拜，再見。冇辦法嘅，你話原唔原諒啦，或者係
即係朋友間之間嘅一啲誤會又好，或者係爭拗啊，或者係絕交，我相信其實都可以直接係用絕交嚟形容。所以因為友誼呢樣嘢係雙向，係雙方，亦都如果有一邊要斷，其實同愛情係好似嘅，就係有一邊要斷嘅話，另一邊其實都係好無力嘅。而你要道嘅歉，OK， 你要講嘅已經講晒嘅話，都冇辦法噶啦，有好多嘢就係咁咯。各位觀眾嚟嘢喎！